今日呢一間咧，翻新過。琴日喺台南嗰間咧，就好似德魯納咁恐怖啲。呢度個景幾好喎，又睇到飛機升降。我哋係特登嚟睇呢度轉橋啊！以前嚟嗰陣時係冇嘅。呢度就可以睇到咩添？睇到咩？睇到嗰條橋啊！洗手間啦，廁所啦，浴缸好乾淨。今晚住咧，好耐未住過嘅漢來啦，高雄漢來啊，個景幾靚喎！因為諗住喺呢度食自助餐，所以訂呢一間啦。飛機降落添。有飛機降落？邊度飛機降落啊？嗰隻咯。哦〜